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到 channel 啊！身後邊嘅柯卓神獸咧，就知我哋今日咧要嚟睇博物館啦。睇之前記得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先啊！我哋今日咧嚟到今日Museum站啊，就係去呢一個 Royal Ontario 嘅 Museum 啊，去呢一個 Museum 啦，咁就係如果你要買門票嘅話咧，正價好似要26蚊一張嘅。咁我哋當然唔會咁捨得俾錢去買門票啦。點解我哋又會嚟咧？就因為我哋申請咗呢個圖書館證，可以有免費嘅博物館門票啦。咁咧就要上網去 book 飛嘅。係啦。一年好似每一個景點去一次係咪？佢圖書館嗰個 pass 咧，佢有幾個博物館啦、水族館啊、動物園嗰啲門票可以俾你抽。咁每個月咧就會有新一輪嘅票俾你抽啦。咁通常咧好熱門嘅景點咧，一開頭就已經冇晒㗎啦，冇咁神心，月頭就去抽啊！你先突然之間醒起，冇乜嘢做，不如去抽下門票啦咁樣。咁又咁好彩俾我哋抽到呢個博物館嘅門票。咁但係佢就係講明你一張卡咧，每一個景點咧一年只有去一次嘅啫。同埋你每一張卡咧可以帶4個人入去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依家我哋就喺地鐵站準備上去上面博物館啦。咁雖然我哋抽到門票，但好似都要去售票處度換咗張飛先嘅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已經 redeem 咗我哋嘅門票啦。肉眼睇出嚟咧，住喺多倫多嘅人咧都係用 library 卡去換嘅。咁但係咧，旅客嘅話咧，通常就會係買，即係有人俾錢買。咁咧，佢係大概20幾蚊26蚊，唔知使唔使俾稅咯？但我上網睇都係26蚊一張門票咯。除咗單獨買博物館門票咧，如果你連埋啲咩古堡啊或者其他博物館嘅門票一套咁樣買咧，係百幾蚊咯。佢要 library 卡同埋用身份證明文件咧，但係其實係冇 check 過，係直接咧喺個電腦度 print 咗2張飛出嚟啦。即係其實你可以扮你自己 book 咗，其實係完全冇 check 過。對名啦，亦都冇對你個 pass 嘅日期係咪今日啦。我諗梗係太多人去兌換啦，咁所以咧佢都費事 check。但係其實唔係好多人排隊咯，所以其實佢係有時間去 check 飛啦。Anyway 啦，咁總之我哋依家咧就入去啦。就如大家所見就咁樣嘟咗入嚟，但係咧其實咧深刻話，我見佢哋超到係好似都唔會想理你，即係就算你都喺隔離行過咧，佢應該都係唔會理你嘅。啊，咁其實咧重點咧點解嚟呢度咧？係因為呢度有恐龍睇，咁然後我已經見到恐龍啦。呢個係咩恐龍咧？佢有個名啊，唔識啊。英文唔識，中文都係唔識。Ugaloctosaurus。佢係唔會有中文嘅，我相信。即係譬如香港嗰啲博物館咧，佢嗰啲導覽牌啦，佢會有唔同 version 都有，譬如英文 version 啦、中文 version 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度係唔會有任何 version。呢個咧眼前呢個恐龍應該係模型嚟嘅啫。咁咧真正嘅展覽應該真係喺2樓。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周圍睇下。翻車魚啊，應該係標本吧？係標本翻車魚。大條嘅咩翻車魚？係啊。因為我喺日本都冇水族館冇見過翻車魚。車魚係出名大條嘅喎，移動食能喎。哦，上去睇下咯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真係睇下，有特別嘢咧，我哋就先至會錄嘅啫。博物館咧係有嘢食賣嘅，正常博物館係應該唔俾食嘢噶嘛，但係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好似嘢食嘅吧，就食啲輕食咯。14蚊市中心價錢。可以嘅，其實唔算話特別太貴嘅。因為正常Museum應該係會再貴啲，因為 supposing 啲。咁佢就係食呢啲輕食咯，牛角包、蛋糕仔、cupcake。其實有牛角包呢啲咧，已經唔輕食啦。喺呢一度加拿大咧係已經叫主食㗎啦。係喺我哋眼中咧就係輕食啦，因為我哋都係要食熱嘢，但係呢度咧啲 sandwich 先至係主流，有 cafe 添嘅。哦，係喎。仲要係 ROM 嘅 cafe 嘅。哦，咁會唔會係有一啲好特色嘅，即係好似有個恐龍形狀嘅嘢食咁咧？唔會啊，同埋呢度咧 ROM 咧，佢其中一個特色係中國古代嘅瓷器啦，或者係一啲鐵器啦，係作為招來嘅。咁我哋咧就冇乜興趣。係咩？有中國嘢睇嘅咩呢度？中國嘢睇㗎呢度。我以為其中一個寫明嘅特點嚟嘅係。哦，我以為佢呢一度係嗰啲咩真係西方嗰啲文物歷史嗰啲物體。佢係屬中方啊，幾型。即係好似英國大英博物館咁，係咪？
呢度咧有一啲係俾你玩嘅嘢啦，咁你就可以揾張紙啦，印住喺度掃佢嘅腳嘅形狀出嚟啦。咁然後佢後邊咧就會遮住咗，咁你就可以估下緊你印緊嘅腳係咩啦。咁呢一個咧答案就係兔仔啊！除咗好多屍體標本，呢度仲有啲活生生嘅嘢啊，就係曱甴啦，識喐嘅。咁大堆嘢佢哋唔食咯，揀一集食。係啦，咁呢只係咩曱甴咧？唔知咩曱甴咧？馬達加斯加曱甴，呢度有魚啊，老婆。有魚乾啊，魚乾啊！大家可以望到頭先嗰邊全部都係咩雀鳥區啊，一係就係爬蟲類啊。呢一邊咧係冇分類啦，雀仔啦、豹啦、魚啦，呢邊又有北極熊想食海豹，住隔離就有水牛，然之後仲有啲九唔搭八嘅，總之唔係同一個生態圈一齊養嘅動物擺埋晒一齊咯。啊，好多鯊魚啊，鯊魚，佢哋全部都係鯊魚啊！唔係咯，有白鯨咯。鯊魚，哦，花痴魚，就諗住行過去添，對比下番茄梗有幾大隻啊嘛，大隻個老婆。係，影張相。佢呢度咧會有一啲係模擬你喺一隻細細粒嘅動物，然之後跟住俾呢一啲大動物望住你嘅時候嘅嗰個視覺咯，我覺得咁都幾特別啊！模擬緊你俾隻恐龍咬，模擬緊你俾呢一隻科莫多龍啊，唔知俾呢隻乜嘢嚟咬你，幾有趣。但係問題係咧，呢啲真係我覺得係專課小朋友，因為佢係真係好低啦。然後跟住好難爬入嚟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地鐵站見到嘅呢嚿嘢，初時以為係埃及法老王嗰啲 friend，點知原來係原住民嘅 friend。我哋咧就已經睇完成個 ROM 啊，咁啊第一個感覺咧，俾我哋咧感覺就係佢嘅導航十分之混亂嘅，冇一條固定嘅 path 咧話俾你聽咧點樣去行嘅。即係比如入到去咧，佢就分開咗左右兩邊，咁你行完左手邊咧，跟住你要穿就兜翻去中間條路，再去翻右手邊咯。即係佢唔會好似一個圓圈咁俾你咁樣好順次序咁睇晒所有嘢咯。
咁所以咧，你唔知道自己咧係咪睇晒成層嘅嘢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要反覆咁樣去 check 下自己咧，究竟睇晒全層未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發覺咧，佢好多都冇分類嘅，即係咧譬如佢話呢度有印度啦，又有埃及啦，又有中國啦。咁大致上分類都有嘅，但係咧你又會見到喺西方嗰度咧，又會見到啲中式嘢啊；喺中國嗰度又見啲埃及嘢啊。然之後韓國同中國又撈埋一齊啊咁樣咯。咁即係基本上咧係你好難分辨到咧，究竟邊一啲係打邊一啲嘅。咁成個展館最吸引嘅咧，其實都係恐龍嘅啫。咁其他嗰啲咧基本上都係啲歷史文物啦、歐洲歷史文物啦，或者係一啲原住民歷史文物嘅。咁但係反而原住民歷史文物咧就唔算話太多。大多數咧都係一啲歐洲嘅文化文物。所謂嘅歐洲文化文物都係嗰啲台凳嗰啲家私咯。係啦，咁更甚者咧係有啲極近代嘅家私，即係100年都唔夠嘅。凳皮凳梳化嗰啲。1950年嘅凳，佢可能拎出嚟做展品咯。咁我覺得就真係有啲太近代啦。近代到嗰啲歷史價值都冇埋。係啦，咁啊。咁另外咧，佢呢一度咧嗰個博物館，佢其實都冇乜特別主題話，即係譬如我哋香港，你會分咗歷史博物館啊、文物博物館啊、科學館啊。咁但係呢個 RM 好似冇一個好特定話係有啲乜嘢主題類別，因為乜都有啲咁樣樣咯。好聽啲咧就叫包羅萬有，唔好聽啲咧就係雜不楞。係啦。咁樣咁咧，但係同埋咧。最重要嘅一點就係其實譬如咧去恐龍啦，叫做最吸引嘅展館啦，但係咧都冇一啲好標誌性嘅動物嘅，即係譬如咧冇啲暴龍啊，冇一啲大型嘅食肉動物啦，基本上佢展出嘅咧都大多數咧都係一啲草食動物嚟嘅，係啦，咁啊得2隻係比較大嘅啫，咁其他嗰啲咧都係啲中型嘅恐龍啦，咁食肉恐龍咧可以得2、3隻咯，最大嗰隻係一隻未成年嘅異特龍。咁所以咧，呢方面咧就有少少失望啦。同埋佢呢個博物館就冇乜互動嘅地方，即係譬如你香港博物館佢有啲，譬如如果係你主題區啊，佢有啲好似吸印仔啊，或者可能有啲遊戲俾你玩啊，去了解下嗰啲展品嘅背後歷史。咁呢度就好似唔覺有呢啲嘢咯。佢最多就係會有一個模話俾你聽，佢呢個叫咩名咁樣樣，但係就冇啲好互動性嘅遊戲嗰啲嘢玩咯，所以對比起香港啲博物館呢度真係爭咁啲咯，我覺得。即係佢個展板真係好多，咁但係其中佢俾你深入了解嘅機會唔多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Just as surprised as you